大家好啊！咁呢條片主要係講下喺日本住一戶建同埋住大廈單位比較咯。咁首先喺呢度恭喜巨人同阿咪啦。咁琴晚佢哋出咗條片，話佢哋終於都收咗樓啦。咁佢喺Tower Mansion 買咗個400幾尺嘅單位啦，係全新嘅。咁佢冇透露喺住邊一區啦。咁我估如果喺 Tower Mansion 買一個全新嘅400幾尺單位，我估喺大阪最少都要3500萬至到4000萬個外日元啦。咁所以我就今日整咗個 PowerPoint，大家比較下究竟係住 Tower Mansion 好啲啦，或者係住一戶建咯。咁其實巨人都出過啲片係比較過兩者嘅分別嘅。咁我呢度做咗個 PowerPoint，即係大概總結翻個兩者嘅分別啦。咁呢度嗰個 PowerPoint 主要係首先講下住一戶建有咩好處啦。咁當然住一戶建就細極都有個譜噶啦，可能即係可能你買4房或者3房都可能有幾百尺啦。咁又有花園啊，或者停車場啊，咁就比較個空間感會舒服啲啦。咁第二樣嘢就係個自由改動啦。咁你間屋就屬於你嘅，咁你中意點樣改動？當然唔好起多一棟啦。咁當然呢個唔合法嘅。咁你譬如你室內啊，你中意點改動？咁如果你中意俾錢人改，咪盡量改到你自己中意啦。咁第三樣嘢就係因為你買一戶建呢，咁喺日本嚟講就包括埋嗰塊地嘅。咁第四樣嘢啦，就係關於嗰個附加設施啦。咁如果你係有花園咁，你中意整個千秋又好，或者即係買一個膠嘅泳池擺喺度都得嘅。咁當然唔係起一個泳池啦。咁第五樣嘢就關於住一戶建嘅好處，通常就包個車位啦，甚至兩三個車位。咁你買車就十分之方便啦。咁第六樣嘢就係關於養寵物啦。咁大概就你住一戶建，即係養貓狗係唔成問題啦。咁當然你唔好嘈到隔離啦。如果你養嗰隻狗好嘈嘅話，咁同鄰里關係就會差咗咯。咁第七樣嘢就關於個管理費同埋修繕積立金咯。因為住一戶建呢就冇管理嘅，所以你就唔需要俾呢兩項支出咯。咁第八樣嘢就可能如果你係一個比較外向嘅人，咁你可能中意同啲隔離鄰舍打好關係嘅話，如果你係住一戶建，咁應該喺個小社區入邊或者個丁內會入邊，咁你可以同人識好多朋友咯。咁又講翻一戶建嘅缺點啦。咁其他片我都有講過。咁當然你住一戶建間屋咁大，咁所以個維修費或者 DIY 會比較貴啦。咁我曾經有兩條片係講過話，如果你嗌啲上門服務，咁喐下都可能10萬日圓或者幾十萬日圓以外噶。咁如果譬如你話有時你屋頂漏水啊，咁要人幫你整啊，甚至係過百萬日圓或者幾百萬日圓都唔出奇。咁第二樣嘢唔方便嘅咧就係交通啦。因為住一戶建通常距離車站會比較遠啲咯。咁我自己買嗰個一戶建就我就比較近車站啦，即係步行5分鐘就可以。咁當然有啲一戶建可能要步行十零分鐘，或者過外或者要搭巴士。咁當然就盡量唔好買呢啲距離車站太遠咯。即使你話你踩單車又好，或者你揸車又好，咁如果你揸車就方便啲啦嚇。咁第三樣嘢就係安全問題。因為你間屋咧就喺個地下㗎，
咁亦都冇人幫你睇住間屋啦。咁如果譬如呢排日本都多咗啲爆格嘅案件啦，咁呢個要自己做翻個安全嘅即係維護翻自己間屋嘅安全啦。有啲人中意裝下 CCTV 啊，或者喺啲玻璃窗嗰度貼啲防爆玻璃貼啊，咁或者係起翻個圍欄啊。咁呢個就全靠你自己決定需要做啲咩保安咯。咁或者你可以外判揾一啲保安公司幫你睇住間屋啦，佢會嚟到你間屋裝一啲感應器啊，或者如果個感應器一響呢，佢就會派啲巡邏員嚟睇你間屋嗰度睇下你究竟發生咩事啊。咁呢個就需要額外成本去請呢啲保安公司咯。咁第四樣嘢亦都係同一樣嘢啦，就係管理問題啦。咁因為你住獨立屋呢，就冇人同你管理㗎。咁你倒垃圾自己倒啦。咁或者係即係如果你有花園，咁你要打理個花園啦。或者你附近或者即係你間屋點樣清潔啊？咁你要自己一手一腳搞翻咯。咁第五樣嘢就係垃圾啦。咁垃圾就如果你住一戶建，就個個都好多人提過，就話通常你一個禮拜只可以抌2次垃圾。咁即係我只係可燃垃圾啦。咁如果譬如啲不可燃垃圾或者係回收資源垃圾，咁更加係可能一個月只可以抌1次嘅啫。咁當然你抌垃圾呢，你就要拎你嗰袋垃圾去到你附近嗰個收集點啦。咁呢個可能對於一啲香港人嚟講啊，比較麻煩咯。咁第6樣嘢啦，咁通常買一戶建就即係你越住得耐，嗰間屋就越唔值錢㗎啦。咁因為佢會大概你15年之內就嗰間屋通常就即係啲人會覺得15年過外就間屋已經係唔值錢㗎，或者好即係同你買入嗰個價就爭好遠㗎啦，已經係即係個價值只會不斷跌嘅啫。咁第7樣嘢啦，咁就係關於嗰個你住一戶建，即係木屋嚟㗎嘛。咁就算你係新嘅一戶建又好，咁你嗰個隔熱物料咧，始終都係冇。但如果你係買啲中古嘅一戶建，可能佢個隔熱更加差啦。咁你呢方面，即係譬如夏天會開多啲冷氣啦，或者係冬天要開多啲暖氣啦。咁呢個即係電費啊，咁你要考慮啦。咁因為可能會多咗支出啦。咁講到係大廈單位啦，咁其實日本就有啲叫 tower mansion 啦。咁當然係有30幾層嗰啲先可以叫 tower mansion 啦。咁另外就叫 apartment 啦。咁通常嗰啲係可能10層，即係唔會 tower mansion 咁高咯。咁呢啲咁嘅石屎大廈呢，咁通常就比較保值㗎。咁如果你係住啲即係佢會長遠嚟講，如果你住嘅區域係比較旺嘅，咁通常都會升值嘅。咁如果巨人都講咗好多次啦，咁好多大阪嘅石屎大廈呢，咁因為多咗人嚟住啦，咁如果你個位置係好嘅話，係長遠係會升值嘅。即係唔同住一戶建啦，住一戶建就好似你買車咁，一開咁你架車就開始跌啦。咁一戶建嘅價值亦都係跌緊啦。咁第二樣嘢就因為呢啲 tower mansion 或者係 apartment 咧，通常都會近車站㗎。因為尤其是啲 tower mansion 咁啦，咁佢因為即係城市設計嘅問題啦，咁佢通常都好近車站，譬如大阪智慧咁，佢住嗰度下低就係車站㗎啦。咁可能行1分鐘2分鐘你已經到㗎啦。
咁第二樣嘢就因為呢啲town mansion 或者大廈通常有個保安坐喺大堂嗰度啦，咁會睇住間大廈啦。咁而且你出入要鎖匙啦，要密碼啦，咁通常都保安問題係冇問題嘅。咁第四樣嘢就關於管理問題咯。你有交管理費㗎嘛？咁你咁大廈嘅清潔啦，咁或者係即係大致上會有人睇咯。即係類似香港啲私人屋苑或者係公屋都好喎，都起碼有人睇下清潔啊、維修啊，咁通常就冇管理問題㗎啦。咁至於倒垃圾物更加可能方便啦，因為佢有個垃圾收集處咯。咁你24小時7日你都可以掉去個垃圾收集處。咁佢有唔同嘅分類，咁你咪按嗰度你擺翻落去咯。咁就24小時幾時都有得掉噶，就唔會好似一戶建咁限時限刻要你只可以個時間掉咯。咁講到第六樣啦，咁住大廈單位當然就係石屎噶啦。咁通常就點都會保暖過即係住一戶建嘅木屋啦。咁雖然即係日本住都有時會好熱啦，咁或者冬天會好凍啦。咁相對上你喺空調方面啦，咁個支出係應該係少啲㗎。咁你就算住 town mansion，咁通常都係自己裝冷氣機。咁有啲巨人介紹過嘅 town mansion 都有中央冷氣嘅。咁睇下點攤分嗰個即係冷暖氣嗰個價錢咯。咁講到係大廈單位嘅缺點啦，咁我自己就關於呢個管理費同埋修繕積立金呢，我自己買一戶建都會有考慮呢一點咯。因為其實如果你個單位，我指大廈單位啦，咁譬如新淨啲，咁可能管理費萬幾蚊日元，或者修繕積立金萬幾蚊，咁少嘅都每個月要俾總共3萬 yen。咁如果譬如你嗰個大廈係舊一啲，可能管理費要2萬幾，修繕積立金又2、3萬或者過外，咁一年就好襟計㗎咯喎。可能一年管理費加修繕積立金你要俾50,000,000一年。咁你如果你住好耐，咁都幾金㗎。咁所以我就覺得呢個支出都幾大，所以我就冇考慮住大廈單位咯。咁第二樣嘢就自由度低啦。咁因為點講呢？譬如你想改動個單位，或者你要裝修，你要向管理處申請啦。譬如你個單位個門啦，或者窗啦，或者你露台嗰個露台基本上係唔屬於你嘅，你唔可以任意改動呢樣嘢啦。咁有時自由度包括你喺屋企做啲乜嘢啦。咁如果你即係做埋啲好嘈嘅嘢，咁隔離屋就會投訴你啦。咁你又所以就個自由度會比較低啦。咁第三就係關於嗰個土地啦。如果你買大廈單位嘅話，咁你冇擁有過日本嗰個土地㗎嘛？因為你只係嗰個單位啦。咁當然嗰個大廈單位個土地除開係屬於你有一部分啦。咁但唔同一戶建啦。如果你買一戶建咁塊地就係屬於你嘅。咁但係如果你買大廈單位，咁嗰個大廈嗰個土地係屬於咁多個單位除開啦。咁你唔算係擁有一塊土地，咁你除開
係擁有，咁但係問題你唔係真係可以見到嗰塊地嘅。咁至於係停車場啦，如果你係住大廈單位，咁佢通常要你租停車場啦，咁呢個係額外支出啦，或者甚至你輪唔到大廈嗰個停車場，你要出去租啦，咁呢個係比較麻煩咯。咁第五樣嘢就就算你住香港啲石屎樓，咁你時不時會聽到上邊就唔知即係推啲凳啊、敲啲牆啊、跌啲嘢啊，咁已經係好嘈。咁我唔知點解日本啲樓就更加唔隔聲啦。咁就算有啲講普通話嘅唔係應該講廣東話嘅 YouTuber 都好似阿何官仔咁，佢成日都話我今晚要講細聲啲，因為我直播費事隔離嘈喎，嘈到隔離咁，呢個就比較麻煩啲啦。咁你會盡量就唔好製造好多噪音啦。咁就算可能你拉張凳都要輕力啲，唔好因為樓下又投訴你話，哎呀上邊又唔知半夜嘈咩聲，咁呢個就比較麻煩啦。咁第六樣嘢就鄰里關係啦。咁香港就出晒名就話你隔離個單位都唔知咩人。咁日本都有嘅，有即係大家出入隔離未必會識嘅，或者如果你成日製造啲噪音，反而隔離或者上下左右都即係個關係會比較差咯。咁第七樣嘢就關於養寵物啦。咁通常如果住日本嘅大單位咧，就有限制你養咩寵物啦。譬如你養狗，有時有啲得啦，有啲甚至係唔得嘅。咁就算你養狗，可能佢俾你養啦，咁你唔可以話養幾隻啊，或者係養啲好大型嘅狗啊，咁佢會限制咗你啦。咁當然呢個如果你係住一戶建嘅話，咁呢個比較自由度會大啲啦。咁呢條片就講到呢一度，多謝大家收聽，拜拜。